只需要168000，我哋就可以攞得一套高層一望無際睇內海同外海咁樣嘅一套單位啦嚇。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景觀非常之靚仔，可以望晒我哋成個呢邊內海最直前嘅景觀嚇。單位嘅話咧，佢嘅面積係54平方，非常之新淨、乾淨、企理嘅。裏邊嘅話咧，牆身、地板、天花都非常之靚仔，基本上冇太大嘅呢個使用痕跡。裏邊家私嘅話咧，我哋可以講係所見即所得。咁嚟翻呢邊嘅話咧，單位唔算太大，但係嘅話咧，佢麻雀雖細，五臟俱全嚇。洗手盆、淋浴區、座廁，包括我哋嘅開放式嘅廚房，呢啲都係配齊嘅。咁千祈唔好行開，我哋入戶呢邊嘅話咧，仲有一個專屬你自己嘅入戶露台送埋俾你嘅。跟住呢邊嘅話咧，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東南方向嘅呢個內海同村落嘅景觀。樓下嘅話咧有村落，所以飲食非常之方便。搭車佢有業主嘅免費接駁車，仲有我哋氣運公司嘅呢個村鎮通車嚇。咁如果想要以最低嘅銀碼係融創海灣半島買一套高層一線望海嘅單位，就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呢個融創海灣半島。咁成套單位嘅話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下一期再見，拜拜。